Hello， 大家好，我係 Carrie 啊，溫哥華嘅地產經紀。我哋咧今日咧嚟到呢個 South Padre Island 喺 Texas 咧，咁咧準備咧就希望可以睇到咧嚟緊一次咧最勁嘅一個星艦嘅發射啦。咁喺發射前嘅幾日咧，咁我哋就過嚟呢個 Star City 同埋睇下火箭啦。咁啊發現一個好靚嘅海灘啦，同埋一個極自由嘅地方，啲車可以隨便咁樣鏟上沙灘冇人理嘅喎。跟住啲又全部啲車咁樣就拍晒上去咯喎，跟住就喺度玩咯，我覺得幾正㗎。呢啲咪喺度拍地嗰啲咯，你呢啲咪就係嗰啲喺度玩海浪嗰啲，就係上網睇一紮嗰啲逃離海浪嗰啲咯。嗰啲係啊，嗱水走咗去就去啄嘢，啲水嚟佢就跑㗎啦，突然間。走得快喎！睇下嗰啲係咩嚟嘅？海鷗咯，啲叫聲好得意喎，好似嗰啲充氣雞啊，擺車尾嗰啲係咪攝住我啦已經？捉唔到咯喎，呢三個鐘，哇！你仲話揸入嚟？準備拖佢咯，我後邊有一架啦，先讓開先。好啦，正到咁樣，佢咁樣鏟上嚟喎，啱呢架咁樣，心諗你哋全部阻住真係。嗱，我係啦，我都話要拖啦。頭先有一架已經準備好拖啦，食沙餅喎呢度。哇！你呢架都衝過嚟喎，你驚唔驚？哇！要衝得快咯。係咯。哇！睇呢個。Cybertruck 都 OK 喎。係喎，真係拖住喎。有冇啊？有冇？有啊，拖緊啊！呢架拖後邊嗰架咯。係啊。Cybertruck好勁我都。係，全部都拖。即係呢度其實基本上啲人就係玩沙，跟住玩拖車。係啊，拖嚟拖去。係，呢啲全部喺度入緊。入緊氣啊！出邊仲排隊。射塔好低溫㗎呢啲氣體。咁呢啲噴出嚟嘅氣體點解會噴氣體咧？佢灌注緊咯，應該。佢揮發㗎嘛，佢因為好凍㗎，佢會揮發㗎。呢個係咩嚟㗎？都係嗰啲罐咯。好大風。呢度有警車添，好多Cybertruck。我哋就出到嚟佢火箭發射嗰個位咧，就應該係一係呢個，一係嗰個。你又話呢個啊嘛？呢個好似呢個係新嗰個塔嚟嘅，之前嗰個筷子夾嗰個咧就係舊嗰個塔，係啦。我哋唔知道原來下面仲有Gateway to Mars，啱啱影咗好多相，係啦。咁但係而家火箭未撈過嚟嘅，喺前面 Star City 嗰度，我哋陣間再落去睇下。No OK， 唔俾入啊。Photo OK， 我都幾熱㗎喎。30幾度喎呢度。係咯。好多車喎，有幾架喺度影下。要喺度影張相，好型。喺邊度？呢個位咯。依家咧就嚟到呢個 Star Base 啊，咁咧當然咧，其實我哋入唔到去嘅，淨係可以外圍參觀一下啦。我哋見到呢邊咧已經拍咗超級多 Cybertruck 啦，咁跟住之後呢度有個好靚嘅一個塗鴉咧，我估呢個應該係火星嗰個構想圖啊！哇，超級多呢個成排，跟住入邊都係啦。咁我哋陣間咧就會去參觀埋嗰個發射嘅基地啦。而家我哋行入去睇下先。參觀下。係咯，同埋今日天氣好過尋日啦。我哋尋日已經嚟過呢度咧睇下，但係咧冇乜太陽啦。我哋今日咧又再嚟啦，但係咧天氣都幾熱嘅喎，熱得嚟有大風喎，我頭已經吹到咧都唔知可以點樣處理佢啦。差唔多33度啊而家。再熱啲。即係到時係呢一支尖嗰個係嘛？跟住之後就擺喺嗰個上邊。係啊。呢兩個係咩嚟嘅？分別係咩？下邊嗰個係 booster。係啊。跟住上邊嗰個係真正嗰個 Starship 咯。Starship。好型喎，好巨咯，係嘛？係咯，好靚喎。跟住呢度有一幅巨型靚版畫，哦 nice。佢講咩啊？叫你唔好過啦。OK。走啦咁。OK。
呢啲係。OK，thank you。呢啲係 Starbase 嘅 security 喎。係啊 ，Starbase 嘅 security 趕我哋啦，佢話唔可以 trespassing， 佢蒙晒面嘅喎。係啊，即係點解專登揸架車過嚟？係啊，冇錯。Cool。咁點解到時要再將呢嚿嘢再架上去上面？係啊。跟住再架去個發射台嗰度，即係仲要運過去後邊嘅喎。係啊。即係佢發射嗰個位置唔喺呢度。同埋佢架上去，佢唔可以喺日頭做咯，因為太高溫啦，日頭30幾度。要夜晚。嗰啲不鏽鋼會膨脹啊，個精確度咧會差咗啊。即係要夜晚或者傍晚嘅時候做，跟住再運去嗰度。係啊。哇，係喎，我揾晚報佢車過嚟好型喎。即係前一晚。佢要 roll out 過去㗎。你唔係話佢會封咗咩？唔係喎，唔會封㗎。OK， 好啊。唔知咧 ，check 下先。好啊。好啊。咁我哋尋晚咧就完美錯過咗咧2次嘅 booster 啦，同埋上面嘅火箭頭咧由 Starbase 運過嚟嘅呢個精彩嘅搬運啦，跟住亦都錯過埋咧佢哋運到過嚟之後咧要裝嵌嗰個過程嘅。總之我哋其實尋晚好辛苦喺度通頂噶。我哋尋晚知道佢會即係 move 個 booster 過嚟嘅時候咧，就屋企食緊飯，諗住慢慢過嚟啦。點知過嚟嘅路上發現佢已經搬咗過嚟啦。跟住嚟到呢度咧，就諗住我哋派咗架車喺前面，諗住瞓到通宵啦。佢話4點至朝早8點就會搬埋個火箭口過嚟啦。等到6點鐘都冇聲咧，就太眼瞓啦，咁所以就翻咗瞓覺啦。跟住瞓醒咗之後咧，唔單止火箭口嚟咗呢度，仲裝埋上去添。咁咧而家咧，不過我哋都過嚟照睇下啦，感受一下，補翻2個 shot。因為前2日咧嗰啲相全部都係得個架冇個火箭口噶嘛。啊，好型啊呢個！呢個咧係下邊係 booster， 係負責推進嘅，會回收嘅。我記得之前舊年咧，我發過個 IG 咧，就係嗰個筷子夾回收嗰個啦，超級正啦。但係今次應該唔會回收啦嘛，係嘛？係咯，今次好似唔回收。咁跟住咧，上邊嗰個頭咧就會出太空嘅，所以佢前面黑色嗰陣咧有啲隔熱瓦喺度。跟住我哋頭先咧嚟嘅時候，見到有啲人咧高空工作，我心諗哇，好高啊！呢個畏高咯。而且呢個應該我知道佢係。應該係最大嗰一支火箭，勁過啲咩獵鷹9號嗰啲。呢個係 V39啊！全世界最大啊！呢支咩？全世界最大。佢係唔係佢叫 V3發射？但係呢架嘢叫39啊嘛，係嘛 ？Ship 39。Ship 39 Starship 39係啦 V3。今次好似好勁噶嘛，將之前 V2 嘅時候改咗好多嘢噶嘛。你睇啲人就知啊，你睇幾細粒。係嘛？仲有人喺上邊啊！哇，係喎，我見到嗰啲人喺上面喎。佢哋唔知喺嗰個台度做嘢使乜安全繩㗎？一定要啊！係嘛？呢一個係 SpaceX 已經 delay 咗2-3日啦。我哋係17號定16號嚟到呢度咧，原本諗住21號啊、19號定18號飛嘅，已經 delay 咗2日啦。而家係21號發射啦。我哋原定計劃係22號返回嘅，希望 delay 到21號可以睇到啦。咁呢個係 SpaceX 上市係而家定咗6月12號上市之前嘅終極一發，咁咧希望佢成功飛上太空。你又冇股票咁興奮嘅咩？好正啊！我好想喺呢個位睇佢發射咯，會唔會炸死我噶？唔係佢發射嘅時候，呢邊可唔可以有人嘅？其實梗唔得啦！即係呢度全部清場。哇！終於咧，而家可以嚟到呢個現場咧。今日係5月21號啦。咁咧嗰個發射窗口咧就係5點半去到7點之間嘅。咁我哋啱啱一路睇住 X 嘅 update 咧，係 SpaceX 嘅 update 咧。咁佢個發射窗口個時間裏面咧，本身就好似係6點半會發射嘅。咁而家6點鐘咧，仲有半個鐘頭。咁現場嘅情況都幾多人㗎啦，已經大部分人咧已經動晒手機啊、攝影機啊咁樣喺度睇啦。咁咧我哋咧就唔可以去翻之前 Starbase 嗰個基地嗰度，會全部封鎖晒嘅。所以嚟睇嘅人咧，其實都會全部咧集中咗喺咧對面，即係我哋住嗰個島嘅最尖端嗰個位置，係啦。咁然後咧就係由翻島呢度咧可以望翻過去嗰邊啦。咁咧而家咧右手邊嗰一碌咧就係真正發射嗰碌柱。咁但係佢今次嗰個起嘅方法咧，佢個火箭喺佢後邊搭住咗，同左邊嗰個唔同咯。所以就變咗你見唔到支火箭啦。其實佢都喺後邊啦。哇！然後下邊成個海皮下邊都係人咯。哇！其實好興奮啊，可以好興奮啊，可以參與到其中一個嚟睇呢個 SpaceX 嘅發射。因為今次嘅呢一支嘅火箭咧，應該係 SpaceX 咧，同埋應該係現存最大一支嘅，好似高度係120幾米啦。咁而且不過呢個都係一個測試嘅一個
火箭嚟嘅。咁主要測試幾樣嘢啦，就係佢係咪可以回收啊呢樣嗰樣啦。嗱，詳情我真係唔係咁了解，即係唔係火箭迷嘅，都係做下啲功課了解下咧。咁咧佢就係之前都講過，上面嗰支係火箭頭度 Starship 啦，咁佢飛上太空做啲任務，好似射啲星艦。今次好唔係射呢個叫咩啊 Starlink 上去係咪啊？今次係咪會唔會射啲 Starlink 上去？其實我覺得最今次點解會想關注呢一樣嘢，覺得好興奮嘅咧，就覺得太空呢一樣嘢，火箭啊太空咧，原本咧對我一個女士嚟講咧係好遙遠嘅。咁我老公係男人啦，咁啊中意睇呢啲嘢好正常啦。咁但係我平時聽佢講或者睇嗰啲 YouTuber 講咧，都會覺得佢最神奇一樣嘢係，即係以前嘅火箭係要造價好貴啦，跟住之後每一次都係不能回收啦，即係上去就爆炸咗啦，即係好似你揸部車揸咗去某個地方 deliver 咗，你之後部車度爆咗冇咗啦，咁樣你要做一部新嘅車啦。咁咧而家咧 Elon Musk SpaceX 佢係可以係 test 緊啦，不斷咁努力做緊嘅咧，就係呢一個火箭咧係可以回收嘅，無論係佢個火箭頭啦、個 Starship 啦，定係等先，我前面好多仙人掌啊，等我攞翻嚟先。係啊，即係無論係講緊嗰個 Starship， 即係上邊嗰個火箭口啦，即係嗰部星艦啦，定係佢下邊嗰個 booster 咧，全部都係可以回收、可以重複再用嘅。咁我都好期望。咁而家仲係測試階段啦，將來真係進行商業運用啦，上咗市之後咧，太空科技咧就會走入我哋日常嘅生活。好似話呢個火箭係超級快㗎嘛，可以圍繞地球2圈係幾多分鐘啊？唔係2圈，即係總之快過子彈啦！快過子彈，勁啊！我哋落去睇下先。我哋睇下邊，我哋喺上邊嗰度。我哋一早9點鐘啊，瞓醒見你煮咗好嘢食啦，跟住就嚟霸位喎，擺到個頭位啦，車嗰個位拍到啦。跟住下邊呢度全部都係錫得好多人嚟拍啦，睇下先。係啦，咁趁呢個等待嘅瞬間咧，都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其實咧，今次咧，嚟決定啦，或者嚟計劃咧，做呢個火箭之旅咧，嚟睇呢個火箭咧，首先係一日忽發奇想啦，覺得咧，哎呀，我哋之前又去過咩冰島，睇啲好特別嘅自然環境啊，又去過夏威夷睇山火，咪火山啊，跟住不如揾啲特別嘢嚟睇，跟住諗下有冇火箭咁樣咯喎，跟住就研究啦，跟住一路都計劃咗差唔多半年嘅，就係想睇呢個最大嘅 Starship 啦，佢嘅 V3試飛啦，39號啦，咁但係咧，其實最難嘅係首先地點係好遠嘅，佢喺德州嘅東南面咧，一個叫 South Feather Island， 其實一個都幾唔係一個好熱門嘅旅遊點啦，配套都唔係特別多啦。咁要飛過嚟再轉機嘅，基本上溫哥華係冇直航嘅。咁第二咧就係火箭咧，佢發射佢並唔係話好似煙花咁定咗今日就今日㗎啦嘛，佢其實係有好多精密嘅計算嘅。呢個都係今次先學識嘅，就係佢對風啦，即係唔可以咁，即係唔好有風啦，盡量又要對雲層又唔可以太厚啦，唔可以落雨啦。即係有好多嘅要求㗎，先至會發射。然後當然咧，除咗呢度係講緊天氣喎，天時地利人和，仲要本身個火箭又要 ready，即係唔好有系統故障啊，所有嘢咧。所以呢一個嘅trip 啊，其實係已經 delay 又 delay 又 delay。本身機仔同我講係2、3月啊，好似跟住3、4月、跟住4、5月，跟住就算嚟到呢度咧，我哋本身咧都係好似第一日計劃係19號定18號嘅，都 delay 咗2日。我哋都好驚今日 trip 睇唔到啦，或者要為咗呢個 delay 再無限再 delay 再碌唔知碌到幾時，可能搞到6月頭咁樣啦。但係覺得山長水遠嚟到呢度冇理由睇唔到噶嘛，所以真係好開心咧。今日咧係我哋成個 trip 咧由16、17號嚟到呢個位置咧，天氣最靚啦，冇落雨，冇大風，冇厚雲層，出太陽咯。咁陣間啦，睇翻天文嗰個報告咧，去到差唔多6點半，連風都冇埋啦。我哋今朝9點鐘嚟嘅時候仲落緊雨嘅，跟住之後晏晝1、2點鐘起咗啲風嘅，跟住而家咧個天色已經超級靚，係我哋成個 trip 最靚嘅天氣啦。所以真係話呢啲航天科學家真係勁㗎喎，真係可以計到呢個時間就係最啱，就係天氣最靚咯。犀利，好啦，我哋而家咧就再翻去車度等，添我都幾熱嘅，就等佢發射啦。在場人士好興奮咁樣講話，應該仲有30秒，你 make sure 你錄咗喎，好似唔係咯喎。好啦，而家咧我哋啱啱先好興奮，覺得今日一定會發射到啦，又好似延期啦喎。嗰邊好似有啲新聞記者定唔知邊個有內部消息，總之就話應該係聽日啦，但係未知聽日幾點，即係要改機票啦。咁咧，我哋咧換咗套衫咧入睇啦，其實唔係噶，係因為尋日咧到發射前嗰39秒就停咗喺嗰度，就因為有一啲嘅問題，所以就停止咗發射啦。佢好似一個嘢回收唔到啦，咁所以我哋 delay 咗機票啦，酒店咧住多2晚啦。咁今日咧再嚟睇，希望佢可以發射成功啦。咁而家咧又係5點半時間啦，咁然後咧應該頭先睇翻直播咧，仲有5分鐘就嚟料啦。我哋而家睇住先，今日嘅能見度好似差過尋日咯，今日熱啲添啊，仲要。
好天咗，不過蒙咗。係咯。依家咧，你見到嗰個發射塔嗰個位咧，已經有好多白煙圍住啊。SpaceX 嗰個直播咧，已經係影住咗嗰個下邊引擎底部啊。尋日到第39秒，跟住停咗之後啦，跟住就有一個嗰啲新聞報道嗰啲記者咧，就喺度話唔知仲有3秒啦，跟住突然之間又 hold 喎，跟住之後突然之間佢睇完手機之後就收隊，跟住走啦，我開始知瀨嘢啦，希望今日唔會再重演啦。哇！嚟啊！嚟啊！嚟啊！哇！好倒數嘅。哇！火光啊！哇！哇！上咗去噶咯已經。係啊，好快啊！哇！上咗去啦，上。哇！頭 CT 聲好耐先傳到過嚟喎。好係啊，同埋我呢邊個卡 alarm trigger 咗啊。係咯。係啊，好勁！嗰個震動同埋嗰個聲音超級震撼咯，係好似喺你隔離放煙花咁樣，我直頭好似 feel 到有啲辣咁樣咯。哇！哇！呢個煙就流咗喺，哇！嗰度好大堆煙啊，地下。哦，爆咗一下喎。佢而家係咪離開咗啦？兩邊好似分開咗係嘛？咩啊？係咪分開咗啦？好似係啊，佢分前邊啊，後邊咯，係嘛？分開咗啦，分離咗啦，睇唔到添啊！而家佢依一兩嚿嘢都會海上着陸嘅喎。係啊，兩嚿都會海上降落，超級興奮啊！歷史性嘅一刻啊，我覺得係。我人生從來未睇過火箭㗎。你已經揾唔到，已經睇唔到喺邊啊！但係聽到聲啦，仲。係啊，聽到少少聲。哇！而家乜嘢都睇唔到啊！就係一大堆未散去嘅煙霧，超級興奮咯！真係親眼睇住佢發射，同埋比我想象中快咯。當我 focus 咧，仲喺下邊嗰陣煙，其實已經一支箭咁上咗去啦。係咯，同埋個聲音係震耳欲聾。我都未影得切啊！係嘛？唔知有冇影到添，我睇下先。呢啲 B-roll 咧就係咧，我哋啱啱即係現場就睇完個火箭咁樣發射上去啦，跟住睇翻咧，原來咧我哋用無線嗰啲收音嗰啲咪咧係錄唔到嗰個發射個聲音，嗰啲器材太渣啦，就唔係啊，開頭錄到啊。總之就係，跟住佢傳過嚟，可能我諗有15秒。總之就係開始就係一啲好似係嗰啲雷聲，跟住越嚟越大聲，係好似係你
你想象睇煙花最勁嗰場嘅最勁嗰刻嘅，再加多10倍喺你隔離咁樣爆咯，嗰種聲音咧，基本上就係好恐怖嘅。我哋咁樣行入去斷晒咯啲連線。個咪嘅連線全部唔係，係我因為我個手機都喺度錄緊啦，跟住即刻咧係嗰個我哋都係租咗部喺 Turo 租咗部 Tesla 擺喺嗰邊啊嘛，跟住即刻嗰個架車已經響警報啦。係我唔知道呢度其實仲有冇車響警報，總之而家 Tesla 響咗警報，跟住同埋有一種震撼感，即係我個心係有感覺嘅，即嗰種即係唔係淨係聲音，即係耳膜嗰種震動係哇咁，跟住真係好興奮咁樣喎，跟住大家現場啲人都喺度歡呼啦，跟住睇住佢好快咁樣飆升向我呢個方向，跟住就望住啲火光咧，有時大有時細啦，跟住後邊一團煙咁樣啦，超級爽。但係今次嘅感覺真係超級開心同埋興奮啦！我哋即係以前係嚟自香港啦，跟住搬咗去溫哥華啦，跟住嚟到美國，最東南邊德州一個即係其實係成個德州最東南邊嘅一個平時根本諗都冇諗過嚟嘅地方。但係呢度其實幾正喎，陽光與海灘啦，嗰啲牛肉嘅質素又好高啊，食咗幾日牛肉啦，啲海鮮嗰啲魚啊，啲餐廳都幾好，跟住島民嗰啲人咧又非常之 nice 咁樣啦，咁所以我覺得好開心，咁所以我感覺都幾特別嘅呢個 trip。可唔可以話係美國定係人類史上最大，即係最大嘅一部火箭發射嘅一個過程？咁我哋嘅身處嘅距離咧，只係隔咗一個海峽，佢就喺前邊啦，我覺得超級興奮。同埋我自己都覺得有時都會即係耐唔耐，因為自己揸咗 Tesla 之後啦，咁都會留意下 Elon Musk 嗰啲啦。咁我又唔會覺得我自己係一個佢嘅忠粉或者 fans 咁，但係有時 read 開佢啲 news 咧，我就會覺得佢即係 Starship 咧，其實好多人都會預咗佢會爆炸嘅，甚至可能佢自己其實我好想睇爆炸，係咪啊？佢自己 Elon Musk 都會預咗爆炸，因為佢會將所有嘅毒素、所有嘅嘢推到最高去試嗰個極限，所以其實爆炸、失誤啊、停飛啊、唔飛啊、delay 係好正常咯。我覺得呢個顛覆咗由細到大學嘅概念，就好似細個讀書又好，做嘢又好，好似一定要做到最好嗰刻你先 present 出嚟，就好驚做錯俾人鬧啦，或者冇面啦，或者俾人話咁樣啦。但係而家我發覺其實從錯誤中學習係最快嘅，即係就算我做經紀呢個行業都好啦，我都覺得係即係因為我哋係冇人教，就算有人教佢，你可能都唔識聽，未必肯聽咯。但係即係自己親身去試錯，有個客俾我嚇走咗咯喎，或者我講錯咗一句説話，或者我做得唔夠好，或者溝通技巧唔夠好，或者我睇文件睇得唔夠仔細一點，咁個客就唔要我咯喎。咁呢一種錯誤，即係我唔會再係 shame of 佢，我會覺得OK 唔緊要，我吸收經驗，努力學習，跟住就會越做越好咁樣啦。永遠成個人生都係一個努力嘅進程嚟嘅，係啦。好，而家應該冇嘢睇啦，係嘛？啲人走緊，佢仲等緊啲咩咧？唔知啊。其實我啱啱錄嘅時候咧，錄慢咗一步啦已經。嚇？係啊，我撳開機，其實佢已經噴緊啦下邊。咁你之前喺度做咩？你踎咗好耐。啱啱同大家分享呢個德州牛肉美食，我哋啱啱就 order 咗啦。呢個我哋第一日嚟已經食過一次嘅呢間餐廳，跟住已經覺得嗰啲牛咧，哇！你睇下。好 juicy，係好 juicy 咯，好大塊啦，但大塊得嚟又唔會好似美式硬牛扒咧，好硬啊！佢呢隻係 ribeye 嚟嘅，跟住我哋叫 medium rare， 切開嚟咧，即係好有好 juicy 啊，仲好多肉水咯。呢個應該就係新鮮咯，應該係本地牛農場，唔需要大量嘅運輸，忍唔住啊！呢個意粉都好邪惡嘅，嗰啲醬好好味，龍蝦意粉。跟住咧，好鬼鮮味。呢啲全部都真係龍蝦肉嚟嘅。好食嘢。而且上完呢個咧，仲有呢啲，正食嘢啦。咁我哋呢個追火箭之旅咧，進入尾聲啦。咁我哋就離開呢一間咧，幾乎就住咗成個禮拜嘅 Airbnb 啦。咁後朝嘅飛機，所以陣間仲要換一間酒店嘅。嗱，我哋同大家分享一下啦，都 OK 嘅，我覺得。嗱，佢呢個係一個非常之設計極之合理嘅公寓。咁佢係 service apartment 嚟嘅。咁然後咧，呢邊咧門口入嚟咧就係機房啦。跟住咧就有一個好方便嘅台面。如果將來有機會重新設計個廚房都會咁樣，即係可以放啲嘢喺度啦。跟住呢邊就有個好大嘅 L 字形嘅廚房，然後個 island 咧仲比較長身，我哋成日都喺度食嘢咁樣啦。咁跟住咧廚房嘅後邊咧仲有個洗衣房嘅，咁我哋就每日喺度洗衫咧就好方便咯。我就覺得呢個設計係非常之合理嘅。呢邊有好多儲物空間，雖然我哋係 Airbnb 唔會有好多嘢放啦，但係如果作為一個單位都好實用嘅。咁佢係一個2房2廁嚟嘅。後邊嗰間房靚啲有景，前邊呢間房咧就對翻走廊。佢呢種海景單位，因為我哋喺算係海灘睇景嘅咧，佢好得意嘅。呢邊望出去就係翻走廊，就冇俾你睇嘅2房，但係 size 都好大。跟住呢個中間有個客廁啦，
咁然後呢邊咧就有個餐台食飯位，極闊落，而且我極中意佢呢個台面啊，就係好方便我哋成個行李篋咁樣打開啦，跟住我就喺呢度每日朝早化妝啊、搽嘢啊、吹頭咧，跟住有光猛拉咗好多燈成屋都。咁跟住餐台之後咧，呢度有極大嘅 house size 嘅 sofa， 再加2個俾你睇景嘅墊啦。咁就我哋都冇用過呢部電視，咁我有時坐喺呢度咁樣啦。我哋前兩日咧咪話去 Tesla 嗰度瞓嘅，搬咗2根墊喺下邊瞓咁樣啦。跟住呢度咧陣間再去露台，呢度入嚟咧就係我哋瞓嗰2間房咧，佢就係主人房。主人房咧就有景觀嘅。咁然後咧呢邊2張床啦，咁不過佢就細啲，佢冇大 king size，佢2個 queen。咁跟住然後呢邊望出去咧，佢仲貼咗嗰啲減光嗰啲紙。其實我發覺咧，Texas 呢度唔知係咪日照太熱啦，好多餐廳啊、車啊，全部都貼晒啲黑玻璃啦，去隔熱啦，同埋可能降溫啊。咁要呢邊咧就去到2個睡房啦，上面有風扇燈啦，跟住就有 double sink。然後咧呢度仲有一道門，你可以有啲 privacy 啦，去洗手間同埋廁所。咁後邊啦，然後呢度咧都係儲物空間，呢邊都係，所以咧空間感好充足呢間屋。咁我哋去埋露台睇下啦。我哋呢個咧其實就真係咧 South Padre Island 嘅 South Padre Island 咧，咁咧基本上可以話哇都好熱喎今日。日日都咁熱啦，真係好熱啊！係啦，真係個 beach front 嚟嘅。樓下咧就有游泳池啦，可以游水啦。但我哋都係游咗一次啫，嘥咗。咁呢度咧就自己有一道閘嘅。咁跟住之後咧，就可以去到海灘嗰度 chill 啊咁樣嘅。我哋第一日嚟嘅時候咧，係海浪係極大嘅，一層一層好亂，根本都唔敢落水。今日咧就正好多啦，同埋咧都真係幾熱嘅。我要考慮下咪換去短褲先。係啊，咁呢邊咧仲有啲地方可以坐啦，而且佢嘅優點係其實我哋兩邊都有單位咧，佢係水泥隔牆嘅，所以咧係 full privacy。你完全咧我哋因為呢個對住景啦，我哋有時屋企咧冇着衫行嚟行去咧，你都唔使驚人睇到你嘅，超級正。好，分享完啦，我哋呢度走啦，就嚟俾人趕啦。OK，go。咁今日咧，我哋再翻嚟望下咧。尋晚上網嘅時候，有冇發現我有啲咩唔同咗？係啊，咁咧尋晚上網就見到咧，佢起飛完之後咧，啲人咧影呢度咧，本身咪個機會 to Mars 嗰啲字甩咗一半咁樣咯，應該係爆炸嗰個幾多千噸啊？9000噸啊，係嘛？9000噸嘅推力啊！9000噸嘅推力咧。將啲字推甩咗，咁跟住然後我哋就快過嚟睇下啦，睇下仲有啲咩可以睇啊，都冇嘢睇啦而家。咁嗰啲字，即係尋日好似仲喺 X 仲有啲相影到一堆嗰啲呢啲字甩咗嗰啲喺附近咁樣啦。你今日嚟就冇咗啦。跟住咧，哇啲沙塵暴啊！哇今日又翻去洗頭，哇呢幾日個頭簡直不堪入目啊！但係而家咧，其實咧係佢哋係有做緊一啲嘢嘅，我覺得我聽到聲㗎，但唔知做緊乜咯。修復緊咯。係嘛？所有嘢都你之前係咪話唔知有一次唔知 V 幾多嘅時候係咩噶嘛？爆咗嘛下邊個台係嘛？炸爛咗咯。係咯，今次又 OK 喎，完好無缺喎。冇乜點爛喎。即係本身喺呢一個台上面就搭住啲火箭咁樣上去。好似話好快就可以再嚟咯。係嘛？咁期待我哋下一次再有機會嚟睇咧，我就想睇嗰個咧係筷子夾回收嗰個啊，即係佢上咗去之後翻嚟咧，就再收翻呢一樣嘢。我覺得呢個超型咯，希望有機會再睇啦。好，拜拜。